哇！今日揸咗成個鐘頭車嚟，捉住夏天的尾巴，所以一定要拍片同大家介紹下呢個地方。我都係第一次嚟啫。開始之前記得 subscribe、like 同埋 share。Let's go！Weekend U Pick， 今日我哋要嚟做咩呢？就係摘蘋果。U Pick 咧，今日就係1個81磅嘅蘋果啦。咁你可以帶你個袋盒，咁就入完去咧就攞幾多磅幾多。你可以磅咗個袋幾重先，咁佢就唔會計咗 extra 嘅重量啦。好，呢個係個 map 啦，有啲咩摘啊？今日提醒你咧，要俾咗錢先好食嗰啲蘋果啊！呢一度有得餵山羊，哇，超大個南瓜啊！我覺得係假嘅咯，但係應該係真嘅咯，真係超大嘅南瓜。之前嗰個 farm 咧就喺 Delta 啦，呢一個咧就喺 Abbotsford， 咁所以咧就要路程遠啲。咁睇下又有啲咩唔同啦。佢叫你行入啲咧，咁就會有啲熟啲嘅蘋果啊。咦，佢有呢個嘢喎，我哋應該可以借嘅喎。嗱，呢啲區域咧就係未熟嘅，咁就唔 suppose 咧入去摘蘋果噶啦。咁有啲見到有啲人犯規啊，唔可以咁做噶。Pick here。係咪連體啊？唔係喎，你一擦到啦，爭難添。黐住咗喺隔離咋。我覺得呢隻係好食㗎，你睇下幾靚。但佢都係唔紅，唔知係咪因為接觸唔到陽光咧？係啊，其實好靚喎呢啲嗬，啊，一定要有耐性，唔好咁早摘定。其實裏邊有好多咧好大嘅蘋果樹。耶！佢一咩佢就成個一紮咁。呢個第一扎就跌咗落地下，但係 OK，搓一沖就得㗎啦。呢個好靚喎！哇，好靚啊呢個！耶！我哋好快已經領悟到摘蘋果嘅心得啦，就係唔好咁快就認定嗰個蘋果，因為後面可能仲有好多靚蘋果，唔好為咗一個蘋果放棄一個森林啊！見到咁多蘋果喺地下，覺得好嘥啊！呢度多好多，你呢啲好多都紅。好大啊！呢個唔要啦，太大啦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咧，我都摘咗1個鐘頭到啦。咁啊，總共摘咗2款嘅，一隻就係 Honey Crisp， 一隻就係 Elstar。Honey Crisp 咧就係真係比較當造嘅，因為行到去嗰棵樹咧，大部分咧都係好多成熟咗嘅蘋果啦，同埋大部分都靚啲咯。我覺得呢個摘蘋果嘅經驗就係摘蘋果同 Blueberry 嗰啲唔同啊。Blueberry 嗰啲咧，你一大桶。去計個重量或者計個容器幾大，然後去摘咧，你可以摘好多。但係蘋果咧，你唔可以摘好多咯，因為你食到幾多個蘋果啫。Blueberry 真係可以食好多，同埋派街坊都得。即係蘋果就唔得啦，你即係就住嚟摘。所以你喺度摘咧，你就要諗下，喂，你已經有㗎咯喎，唔好再摘咯喎。你掹咗佢落嚟之後，你就一定要咯。幾得意啊！完全同摘 Blueberry 啊或者摘 Strawberry 個經歷又唔同啦。幾好玩嘅都，我都唔知道原來啲蘋果樹係咁矮嘅啫，就咁已經摘得到噶啦。頭先一入嚟嘅時候有一隻係梨嚟嘅，不過就真係好細隻，同埋可能已經靚嗰啲俾人摘晒跌晒落嚟啦。同埋佢有一個
係俾你摘嗰個棍咧，又俾人攞晒啊！所以我哋都摘唔到咯。睇下埋單幾多錢先，我哋摘咗咁多個蘋果。我呢啲 mini 嘅南瓜好得意啊，9.9毫。可以買5隻啦。咩啊？好得意啊！呢啲唔同形狀嘅南瓜，唔同品種，呢隻好得意啊！開估究竟我哋最後要幾多錢先 ？Total price。蘋果咧呢度就係21蚊嘅，咁我哋有成20-30個蘋果摘咗啊，都其實幾好玩啦，有得摘有得玩，都係20蚊，抵啊！另外我哋仲買咗9.9毫嘅一個嘅呢啲 mini pumpkin， 我哋 decorate 屋企，5個人喎，仲有蘋果食喎 ，OK， 抵我揸成個鐘頭車嚟呢一度去玩下呢另一個嘅 farm， 找住夏天的尾巴。仲有呢度都有個少少嘅士多啦，可以買嘢飲啊，買嘢食。點啊？咩味啊？好蘋果啊！試下呢個 apple cider slush， 好味喎！你可以買啲蘋果汁翻去嘅。咁佢頭先咧，我哋嗰個鋪頭嗰個人咧，我哋又問佢有冇加到糖㗎？點解咁甜嘅？佢話係冇㗎，正啊，好味啊，好味啊！咁佢呢度仲有一個 store 啦，又買啲佢哋嘅農產品嘅。最大嗰啲蘋果啊，喺呢一度賣啊！哇，好大啊！可能一個都2蚊啊！一個9.9，嗱呢啲大啲啊！嗰度買1個8。好香啊啲 popcorn、caramel 同埋另外一隻係咩啊 ？sweet and salty。佢冇加其他嘅添加劑。如果唔想自己摘嘅咧，呢度9個9毫半5磅。呢度5磅。薯仔都有。好犀利！呢個 farm 咧，佢每一年都有一張相就係影佢最大嗰個 pumpkin，成1000磅都得嘅。多謝各位收睇，耶！今集咧同大家就係東張西岸嚟到呢一個摘蘋果園，記得 subscribe、like 同埋 share， 多謝你哋嘅支持，我嘅 follower 要繼續節節上升，下集再見，拜拜。係咪拍片啊？哇！你睇下，勁多南瓜，你唔好睇咁細個喎，就算呢個都好重啊！